我哋今日嘅講座啦，就係平復噴火龍，再加埋咧，其實呢啲咧係我嚟緊咧，暑假嘅時候咧，如果如無意外順利嘅話咧，暑假嘅時候就會出我嘅新書啦，就係不打不罵不動氣嘅和平育兒法。咁咧呢個其實咧今日我哋講嘅題目咧係其中呢個和平育兒法入邊呢本書，呢個係我自己親自編製嘅課程嚟嘅，咁就係分享咗我自己喺心理治療啦，同埋我30年嘅輔導啊，同埋我自己照顧兩個仔啊，我教家長啊，同埋照顧小朋友嘅經驗嚟嘅。咁咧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內容咧，會講下究竟情緒係啦，啲失控情緒啦，或者本身嘅情緒有啲乜嘢成因咧？係啲乜嘢情緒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我都會分享下我自己一個例子咧，點可以喺一個地鐵入邊90秒平復一個失控嘅小朋友。我唔識佢嘅，咁我一陣稍後會講嘅啦。咁就同大家講解下啦，點樣掌握和平嘅方法咧？就係我呢個 Peace 呢個 model 咧，去處理自己同埋小朋友嘅情緒嘅。咁所以嗱，大家睇到咧，就係今日咧呢個咧就係我和平育兒法呢個證書課程嘅其中一課，就係叫做平復噴火龍啦。其實係主要環繞憤怒情緒嘅。咁我開始之前咧，我就介紹下我自己先啦。點解會有呢個課程啦？咁我自己咧就係社工啦，亦都係心理治療師啦。咁我自己係一個感動治療師嚟嘅。感動治療咧，其實就係專門用安全感啦，用靜觀嘅方法啦，嚟處理情緒啦，嚟改善人際關係啦，同埋咧處理翻我哋原生家庭或者我哋過去一啲創傷嘅經驗嚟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啲童年陰影啊，或者好多人講嘅陰影咧，其實都係我哋以前未處理嘅一啲情感啦，一啲受傷嘅經驗啦，心靈上受傷或者身體上受傷嘅經驗啦。咁呢個治療方法咧，就係其實係源於美國嘅紐約，喺二十幾年前咧，咁就由香港心理衛生會咧就引入去香港嚟學習嘅。咁咧就係引入嘅人就係楊兆錢醫生啦，佢就喺加拿大多倫多嘅。咁嚟講咧，到最近咧，我哋就有呢20年嚟咧，就係有大概有15位嘅感動治療師嘅。咁我就係其中一位，所以咧可能大家會覺得好似比較陌生，但係其實呢個治療方法係由我哋100幾年前嘅弗洛伊德啦，用佢哋一路一路演進，到而家咧，加埋我哋嘅腦神經科學研究啦，對人嘅情感嘅研究啦，加埋我哋嘅依附理論咧，咁樣整合成一套新嘅模式。咁喺處理情感同埋創傷經驗、處理關係方面咧，係非常之有效嘅。咁我自己都經歷咗。我今年都差唔多第10年嘅學習啦，我都經歷咗用呢個方法去處理翻我自己嘅原生家庭嘅影響啦。咁所以我自己咧睇到係喺個處理過程，我好發現到係好影響到我自己點樣照顧仔女啦，同丈夫相處啦。但係喺自己一路處理嘅過程啦，認識自己情緒啦，喺成個過程啦，我睇到嗰個安全感又係好重要。當我自己有安全感嘅時候咧，我慢慢同我身邊嘅人啦，同我老公啦，同我兩個仔嘅關係咧，就越嚟越好嘅。所以我自己咧都好想用呢啲方法咧，可以幫到其他嘅家庭啊。咁喺我自己嘅治療經驗入邊，我都睇到咧，其實好多好多嘅焦慮啊、抑鬱啊，或者係啲爭執啊，好多時都係同安全感有關嘅。咁所以我自己咧就用呢個方法，再加埋我嘅經驗。我就編寫咗呢個和平育兒法嘅課程啦，咁就係用我自己咁多年學習嘅經驗嗰個，我就創立咗一個 Peace 嘅 model。咁我稍後會同大家講點樣去建立安全感嘅態度啦，同技巧啦，同我哋身邊嘅人相處啦，同埋點樣可以處理我哋嘅情緒嘅。大家咧有冇睇 Inside Out 啊？呢個如果冇睇，一定要睇啊！佢哋咧好着重呢5個情緒，可能 inside out 仲有其他情緒嘅。原來咧，我哋睇到咧，我哋今日就係講係啦，有睇啊！大家如果冇睇咧，記得同小朋友睇，自己都要去睇。可能今日聽完我講咧，你會明多啲點解呢套戲係好值得睇。因為咧，其實當我哋咧情緒係啲乜嘢嚟嘅咧，就係當我哋面對一啲逆境啦，或者面對一啲環境嘅時候，無論開心啊、唔開心啊、
任何嘅情況咧，我哋嘅身體一路接收緊唔同嘅信息啦，然之後咧傳去我哋嘅腦，然之後我哋嘅腦咧就會產生情緒嚟幫我哋適應個環境，應對有一個更加適切嘅方法啦、能力啦去應對個環境。即係譬如咧，大家見到我哋今日呢個火啊，我哋今日係學平復噴火龍。原來咧遇到啲唔公平嘅嘢咧、唔合理嘅事咧，我哋會好嬲噶。係咪？大家有冇諗起而家我咁講咧？諗起啲唔公平嘅嘢、唔合理嘅嘢，哇！即刻個心都跳到嚟，跳得快咗。係啦，或者咧，大家記得喺 Inside Out 入邊咧，阿 Riley 要離開屋企啦，離開佢自己成長嘅地方啦，原本嘅屋企啦，去同佢嘅朋友分開啦，又冇得打，就佢中意做嘅運動啦，好唔開心啊！原來呢啲唔開心咧係如果有人明啦，自己又明自己啦，係會將佢轉化成一個適應嘅能力，知道自己珍惜啲乜嘢。咁所以咧，唔同情緒咧就會有唔同嘅作用嘅。咁我稍後都會講解多少少嘅係唔同嘅情緒有啲乜嘢唔同嘅作用。咁原來咧，我就又睇翻呢幅圖啦，大家睇到咧係一啲關於情緒嘅研究嚟嘅。當我哋咧係啦，當我哋有情緒嘅時候咧，原來我哋嘅身體咧至會有唔同嘅反應嘅。譬如我哋今日講嘅嬲咧，大家睇到咧，哇！第一個 anger 憤怒咧，哇，好黃啊，好紅啊！原來咧，黃係最高溫度，紅色咧就係第二高溫。平時咧係黑色嘅。當我哋咧，譬如好鬱結啊、冇心機嘅時候咧，你睇到係抑鬱嗰個位咧係藍啊、紫青啊咁樣，係好低溫嘅。原來咧係好冇力量嘅。咁但係原來憤怒嘅時候咧，當我哋遇到唔合理啦、唔公平嘅時候咧，我哋身體係會產生一啲能量咧嚟幫我哋應對嘅。咁個問題就嚟啦，大家都覺得哇，嬲起上嚟控制唔到嘅喎，係嘛？大家有冇同樣？應該大家有冇試過噴過火啊？你都做過噴火龍啊？呢個噴火龍唔單止係我哋嘅仔女，我哋自己咧都噴得好犀利。原來咧，當呢啲火嚟嘅時候咧，我哋係好容易失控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個關鍵咧，就係我哋點樣去調節同埋將呢啲能量咧轉化成我哋嘅適應能力。咁啊，我哋再講多另外一啲例子啦。譬如咧，當我哋驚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覺得哇，驚唔好喎，咁冇膽㗎。但係原來驚咧，大家都試下諗下啲驚嘅嘢，個心會卜卜跳啦，個人咧啲手腳都熱咗啦，可能塊面又熱啦。原來咧，其實佢係俾緊能量我哋咧去面對呢啲我哋驚嘅嘢。如果我哋識得處理嘅話咧，識得調節啦，同埋處理嘅話咧，可以轉化成一啲面對逆境嘅能力嚟。所以其實呢啲情緒咧，只要我哋可以識得調節同轉化嘅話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幫緊我哋去適應嘅。咁我跟住咧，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感動治療嘅好重要嘅概念啦。呢個亦都係咧成幅圖咧，都係我成個課程咧，或者我成個教學入邊咧，都係運用緊呢幅圖嘅概念咧，嚟幫大家教唔同嘅人咧轉化情緒啦，接觸自己嘅內心世界啦，嚟增強見到咧，只要我哋有安全感，安全感喺我嘅經驗入邊咧，我就創立咗一個叫做 Peace Model 啦。大家係咪都好想 peace 啊？因為咧，我湊兩個仔，大家都明啊，好唔 peace 啊，好多嘈嘈吵吵啊。咁我自己好想要一個和平嘅方法去教仔啊。咁直至我學感治療啦，就喺我自己嘅應用入邊啦。咁我睇到咧，原來當我哋咧可以輕鬆啦，我哋個人帶住開明啦、接納啦、好奇心啦、同理心去同我哋身邊嘅人相處咧，就會有安全感啦。咁當我哋有安全感啦，同埋透過我哋嘅靜觀嚟幫我哋調節同埋盡心了解我哋嘅情緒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原來可以咧。大家睇到咧一個紫色嘅位置，就叫做真我呈現嘅位置咧，就係有一個天生發揮到天生嘅適應能力啦、抗逆力啦、回彈力啦。譬如當我哋咧面對大家有啲咩唔合理嘅情況，譬如大細個有冇父母偏心啊，或者老師咧冤枉啊，俾人冤枉啊，或者俾人無理鬧啊。
大家有冇覺得？或者有冇試過咧，俾人欠薪啊、拖糧啊，或者老細唔公平啊？係大把話係啊，Miss 話大把大把，諗起嬲唔嬲啊？係啊，諗起都嬲啊，係咪？原來呢啲嬲嘅感覺咧，係幫我哋俾緊力量我哋咧去應對啊，係好委屈。係啊，當我哋面對呢啲唔公平唔合理嘅時候咧，我哋出唔到聲啦，表達唔到啦。原本咧，大家睇到咧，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嘅適應力咧？就係我哋嘅情緒可以即係可以調節到啦，同埋轉化成我哋一個鬆容啦、彈性啦、有智慧啦、有一個同理心啊！大家係咪都好想啊？有能力啦，去面對我哋嘅逆境。如果我哋壓抑啦，冇得出聲嘅時候咧，就會去咗咧。原本我哋綠色嘅位置咧，就係有呢個憤怒嘅情緒啦。但係如果我哋表達唔到啦，又唔識處理啦，就會變成頭先講嘅就係委屈啦、壓抑啦、孤單啊，甚至好多羞恥感咧。咁跟住就會喺一個焦慮壓抑嘅狀態咧，我哋就冇咁好嘅狀態去面對我哋嘅逆境。咁另外咧，就係為咗減低呢啲唔舒服、啲焦慮、壓抑嘅感覺咧，咁我哋就會咧，我哋身體或者心靈就會自動啟動一個叫做自我保護嘅方法啦。譬如我哋會攻擊人啦，我哋會發脾氣啦，我哋會，譬如有啲人就會變得麻木啦，咁身體出現好多焦慮啊、抑鬱嘅情況啦，甚至係有啲沉迷打機啊，呢啲唔同嘅情況咧，其實都係幫我哋身體幫緊我哋調節緊咧，等我哋唔好咁辛苦。咁但係個問題嚟啦，當我哋咧壓抑到個情緒壓抑到好犀利嘅時候咧，可能大家有冇爆出嚟嘅？突然間會爆出嚟嘅。咁呢啲情況咧，或者係當我哋咧壓抑啦，或者係當我哋嘅需要，大家睇到咧，點樣可以原本我哋天生有呢個適應能力？當我哋咧唔可以處理自己情緒啦，同人嘅關係冇安全感啦。譬如如果當我哋同自己、同父母、同身邊嘅人，甚至如果有信仰係神啦、寵物啦，甚至公仔咧，大家見到我後邊嘅 Winnie the Pooh 公仔咧，其實佢陪咗我30幾年㗎喇，佢都係我嘅安全感嘅來源，係都幫我咧放鬆嘅，可以轉化到一個適應嘅能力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嘅情緒啦，譬如我哋嘅愛嘅時候咧，可以轉化成動力啦。開心嘅情緒咧，可以幫我哋好似阿 Joy 啊，喺 Inside Out 入邊係啦，開心情緒咧可以幫我哋轉化成一個能力去加強我哋咧做到嘅嘢嗰個動力嘅。咁當我哋傷心嘅時候咧，就好似頭先阿 Riley 佢離開咗屋企啦，離開咗自己生長嘅地方啦，嗰個 space 上咧，其實如果有人明咧，就可以轉化成一個適應力，或者係珍惜同埋同理心。當我哋驚嘅時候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咧，就可以轉化成一個適應同埋勇氣去面對嘅逆境嘅。咁啊，嬲亦都係啦，我哋點樣去有勇氣去表達啦？原來厭惡感都好重要嘅喎，就係咧，譬如 Riley 咧見到阿爸阿媽好煩啊，有啲厭嘅感覺咧，個目的咧就係佢自己大個女啦，佢要有呢個自主啊，要學話事，所以佢咧會對某一啲唔適合佢嘅咧會覺得厭惡。其實佢係行使緊咧，學緊做一個大人，行使緊佢嘅自主權。譬如我哋嘅動力，我哋咧中意做嘅嘢咧，亦都可以俾到我哋動力嘅。大家試下咧諗下，我咁講，如果有啲乜嘢諗起你哋好有動力去做嘅，咁又唔同喎。有啲人咧諗起煮飯就好有動力，有啲人諗起煮飯就好冇動力。原來咧中意做嘅嘢咧，都係我哋領導或者適合自己嘅嘢啦，或者係自己嘅強項咧，我哋都可以轉化成一個好嘅力量。咁個問題咧就係，當我哋長期壓抑住，或者我哋想做嘅嘢做唔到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好容易咧會鬱結啦，甚至咧就會好容易情緒失控嘅。咁大家有冇試過咧？嗱，呢個需要其中一個就係衣食住行、食飯、瞓覺、休息。大家有冇試過咧？因為唔夠休息，或者攰，或者肚餓、太忙，而個人好猛震，跟住發脾氣啊！大家有冇試過？有就俾個有，打一個有字俾我聽下。呢個都係我自己成日都發生嘅事，就我自己咧都會特別留意咧，就係
係啦，原來我哋嘅需要滿足唔到咧，我哋辛苦嘅時候咧，我哋都好容易變成噴火龍。即係嗱，我哋咧明白我哋自己嘅需要，明白點解咁容易失控嘅時候，我哋就會明白我哋嘅學生啦，明白我哋嘅受導者啦，同埋我哋嘅身邊嘅我哋嘅小朋友啦，甚至係我哋嘅配偶咧，可能老細都係。咁我哋點樣可以幫自己咧？就係我哋要識得調節情緒啦。係咁啊，就係啊，爭玩具啦，係啊，我睇到就係唔收手啦，真係好火。大家諗嘅係咪都好火啊？而家大家試下咧，留意下呢啲火嘅感覺先。大家講起，我哋今日要學下點樣平息自己啲無名火啊，係咪啊？火都嚟啊！咁啊，唔好意思啊。好，咁咧就我哋今日咧就係點樣係嚟緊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啦，點樣可以調節我哋嘅情緒嘅。咁根據咧美國著名嘅精神科醫生啦，佢亦都係一個世界出名嘅腦神經科學家，就係 Daniel Siegel 啦。咁佢喺1999年咧發表咗容納之窗呢個概念嘅。咁咧就係我哋睇翻呢個容納之窗咧，呢個容納之窗嘅概念咧，都喺我本書度有同大家分享嘅。咁就係當我哋咧嘅情緒咧，頭先就係我哋睇翻個情感轉化現象。原來我哋嘅情緒壓抑得犀利咧，我哋會可能變得委屈啦、麻木啦、冇心機啦、憂鬱啦、沮喪啦。咁呢啲情況咧係轉化唔到嘅。咁但係咧，如果有時咧，你都好常見嘅情況咧，好似我個仔細個嗰時，我好努力去照顧佢啦。咁咧好壓抑自己嘅需要啦，亦都好忍耐啦。但係原來發現咧，忍無可忍嘅時候咧，自己太辛苦咧，係會突然間升咗上去，好似呢條藍色線咧會爆炸嘅。就咧原本由呢個委屈嘅鵪鶉啊、小雞啦，變成呢個火雞或者噴火龍啊，咁就好容易失控嘅。咁我哋咧呢啲情況咧，喺一個好低嘅程度啦，我哋嘅情緒或者係一個好高嘅程度咧，我哋都係轉化唔到嘅，係會破壞關係啦，係會失控，係會傷害自己啦，甚至傷害身邊嘅人嘅。咁我哋咧唯有咧就係去到一個中間嘅，大家睇到咧呢個可愛嘅小雞咧，係我哋嘅情緒喺一個適當嘅程度啦，我哋先至可以轉化嘅。咁我哋點樣用做呢個水泡咧？大家見到啦，就係幫自己咧唔好沉咗底咧，亦都唔好咁高漲咧，嚟調節我哋嘅情緒咧。咁咧，我哋就根據 Daniel Siegel 嘅研究咧，亦都根據我哋感動治療嘅創辦人 Diana Fosher 同埋根據我自己嘅經驗咧，我哋就有3個方法去幫自己調節情緒嘅，等自己咧可以唔使咁容易爆炸，變咗噴火龍，燒親自己又燒親人。然之後可能事後又好後悔啊！咁咧，第一個方法咧就係 Daniel Siegel 提出嘅咧，就係當我哋講出嚟嘅時候，講得出我哋嘅情緒咧，我哋就可以駕馭佢啦。咁譬如大家試下咧，留意翻我啲激氣嘅嘢先，呢啲猛整啊，啲手啊、腳啊、個心跳啊，可能眼火爆呢啲感覺。係啦，如果同自己講，我而家好嬲，講得出嚟。然之後點解我咁嬲啊？就係頭先話爭玩具啦，激死人啦！當大家講得出嚟嘅時候，睇下個感覺會唔會好少少？係啦，我嬲係因為啲乜嘢？自己聽下自己嬲嘅聲音。可能咧，如果我哋身邊人有人明嘅，佢俾到你安全感，你可以講到出嚟嘅，咁咧有人聽咧又會好啲嘅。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叫做喺感動治療嚟講咧。當我哋有人聽、有人明嘅時候咧，嘗試明咧，有時都未必明得晒嘅。嘗試去明白自己啦，理解啦，或者係咁嘅時候咧，我哋就有可以幫自己咧，呢個水泡咧就可以發揮作用，去到幫我哋調節我哋嘅情緒。咁我哋呢啲喺感動治療嘅概念叫做意願調節，意願即係兩個，只要有兩個人，即係自己啦，同埋對方。幫自己可以調節到嘅話咧，呢個情緒咧都係可以變成一個水泡咧，令到我哋可以減低呢個失控嘅狀況嘅，呢個降火降溫嘅作用啊。咁第三個方法咧就係留意，就係都係我哋Diana Fosher 啦，同埋唔同嘅研究咧，就係我哋用一啲靜觀嘅方法。靜觀嘅意思咧就係留意我哋嘅身體啦，身體唔同嘅狀況啦。
溫度啊，嗰個鬆緊啊，血液嘅流動啊，肌肉嘅鬆緊啊，係啦。我哋譬如大家咧喺嬲嘅時候咧，個心跳特別快啊，我哋留意佢嘅時候咧，留意下嬲到好似怒髮衝冠咁啊！大家有冇啊？嬲到咬牙切齒啊！嬲到咧隻腳都爭埋想揼人啊！當我哋覺察嘅時候咧，呢啲身體唔同嘅反應啊，覺察埋我哋嘅行為表現啦。譬如我有冇揸住隻手啦？我真係差啲想揼埋去噶啦咁。咁我好記得自己咧，我個仔細嗰時，我就係失控到咧掉爛張凳啦，跟住撞咗埋個鏡度咧，打爛個鏡，好彩冇事。咁之後自己又好後悔啊，所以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啊。20年前嘅事我都仲係好記得。原來咧就係我哋識得留意呢啲身體嘅反應啦，我哋識得講到出嚟啦，或者最好有人明、有人聽嘅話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幫自己降溫嘅。咁嗱，大家試下留意下啦，我哋留意下我一路講你哋嗰啲嬲嘅感覺，留意下身體邊個位置，譬如心有冇跳得特別快啊？我哋慢慢唞啖氣，有 Charlotte 一齊，你姑娘一齊，同大家面對呢啲火啊，係咪咧？大家一路聽我講咧，你都覺得自己都好正常，係嘛？就算我哋感動治療師啦，好識處理情緒啦，其實我哋都避免唔到，其實我哋都會有情緒，因為情緒係正常，係幫我哋，係我哋身體嘅一部分，好重要嘅部分。我哋係幫我哋去適應我哋嘅環境，同埋增強我哋嘅人際關係。咁然之後咧，講到就係，我就同大家咧點樣可以有一個人聽嗱，大家頭先都講到安全感就係有人聽啦，有人去理解自己啦，我需要嘅時候有人喺我身邊啦，唔會質疑我啦，呢啲全部都係安全感嘅重要嚟嘅，都係建立安全感嘅態度。大家睇到咧，當我哋咧同自己啦，當我哋可以用一個輕鬆啦、幽默啦、有放鬆嘅狀態咧，一齊同人相處咧，或者同我哋嘅仔女相處、我哋嘅小朋友相處咧，大家咧嗰個氣氛係會緩和好多啊。但係相反咧，如果嚴肅啊、嚴厲啊，就算做老師、做家長啊，或者另一半啊、老細啊，都會令到人好緊張啊，係咪啊？咁呢個就係咧，我哋放鬆嘅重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要帶住一個開明嘅態度啦。Enlighten 第二個 E 就係咁咧，就係去理解啦，同埋肯定我哋身邊嘅人啦，我哋嘅小朋友啦，肯定我自己啦。就相反咧，就係守舊啦、頑固啦、操控啦咁差噶啦，或者批評啦，咁其實咧都係令到人哋好冇安全感。第三個態度咧，就係 accepting，就係接納啦，即係有時我哋會有唔同嘅情緒啦，會有唔同嘅行為表現啦。譬如有時就算咧發脾氣啦，原來大家而家明白多啲啦，帶住一個輕鬆嘅狀態啦，開明嘅狀態啦，去接納原來大家都有脾氣，係啦，接納自己先，同自己講，我都有脾氣，我身邊嘅人都有脾氣，大家都可以變成噴火龍。只要我哋避免唔好燒親大家就得啦。我哋識得有適當嘅方法去學。大家咧而家見到有個小朋友啊，hello，就係開心啊，最開心見到小朋友，hello。咁我哋咧就帶住一個好奇心啦，去明白我哋嘅小朋友啦，明白我哋自己啦，又明白啊點解會噴火咧？大家而家咧聽咗，我覺得咧嚟呢度欣賞自己，用呢個時間去學習，帶住呢個好奇心去學習。都值得欣賞，就係我哋要了解咗咧，我就自然咧就可以更加開明啦。咁同埋帶住一個同理心咧去接受，係啦。睇到小朋友佢一齊聽緊話，佢教佢認識情緒，係啊，好好啊，真係好啦，有小朋友一齊學。所以咧，我成個課程咧，我係將我所有嘅文字啦，我嘅書啦，我係用一啲最簡單咧，我嘅目的咧係希望連小學生都睇得明嘅字。即係咧，同埋喺我嘅大家見到我嘅 PowerPoint，我都唔會用啲深嘅字，等我都好希望咧，唔同年紀嘅人咧都可以學到，唔同能力嘅人都可以學到。咁啊，就係呢個同理心，就係去明白對方嘅感受啦。
咁喺我哋感動治療咧，唔單止我哋係超越同理心嘅喎。原來我哋嘅身體咧，當見到人哋唔開心啊，或者係有一啲譬如開心唔開心都好啦，我哋嘅身體咧好自然會同佢產生共鳴嘅喎。譬如大家頭先講起嗰啲好嬲嘅嘢啦，講起我啲好嬲嘅嘢啦，或者你哋嘅好嬲嘅嘢，可能大家都一齊咧心跳加速嘅。咁或者諗起啲傷心嘅事啦，譬如我自己最近爸爸半年前過咗身啦，咁我一路都好遺憾係冇翻到見到佢最後一面啦，亦都我而家喺加拿大，亦都冇翻去佢嘅喪禮啦。我自己諗起都好傷心啊！大家咧係啦，感受下你有冇同我一齊個心噏住啊？原來我哋身體係好特別嘅構造啦，會同人產生共鳴嘅。有一啲叫做 mirror neuron 咧，鏡神經元係。多謝大家寫住 RIP，多謝你哋。咁原來你哋呢啲嘅共鳴啦，感受到我嘅痛啦，原來你係醫緊我，你俾緊安全感我。係，當我傷心嘅時候就好需要，人傷心嘅時候就最需要你嘅共鳴。係啦，唔需要講啲咩道理啊，或者唔需要叫我唔好咁傷心啊，但係只要明，只要感受到我嘅傷痛就得㗎。咁大家咧，多謝大家嘅支持鼓勵下。咁另外咧，我就根據感動治療咧，大家頭先睇完個情感轉化現象啦。咁我哋點樣幫我哋嘅客人咧，去我自己或者幫我哋身邊嘅人咧，去轉化情緒咧？我哋其實咧經歷呢個由接觸翻由嘅唔開心啦、焦慮啊、不安啊，或者攻擊人啊、發脾氣入邊咧，點樣可以轉化情緒咧？我哋就用安全感啦，去翻感受翻大家嘅連結啦，接觸翻自己嘅情緒啦，接觸翻每一種情緒都話俾我哋聽係有啲乜嘢需要。譬如憤怒，其實我哋需要嘅係啲乜嘢？公平對待係咪啊？合理對待，我應得嘅對待，你冇對我嘅話咧，我就會嬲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咧就可以咁樣轉化情緒。咁喺我哋嘅我見到有位我嘅 PowerPoint 唔好意思啊，有參加者畫花咗啊，咁我要停一停 share 過。大家咧麻煩大家咧唔好畫花個 PowerPoint 啊，拆咗啦OK。咁如果唔係咧，就會其他人睇唔清楚啊。咁啊，我哋咧睇翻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喺感動治療入邊咧有20幾個技巧咧，除咗頭先嘅必須嘅5個態度啦，我哋要慢慢去修煉啦。所以正常正路咧，要點樣可以認證到一個感動治療師咧？通常係要4至5年啊。如果認證埋 supervisor，可能要再多幾年。咁我而家就係進入緊呢個 supervisor 嘅訓練過程嘅。咁就係、我哋咧就係要培養自己啦，慢慢修煉頭先講嘅5個態度啦。咁另外咧，我哋嗰20幾個技巧咧，我就將佢簡化。我用咗半年嘅時間去構思啦，去諗啦，點樣可以將佢簡化成小朋友都識嘅、都聽得明嘅、都學到嘅方法咧？就係我將佢變成呢8個口訣，我哋叫做安全感8步。咁咧，我喺我本書啦，喺我自己嘅和平育兒法課程入邊咧，都係咧教我哋嘅學員啦，點樣去運用呢啲技巧咧嚟處理我哋嘅情緒啦，同埋建立安全感嘅。咁大家咧嗱，聽下我講啦喎，唞啖氣，放鬆，講少啲，講慢啲，溫柔啲。呢個咧就係大家聽唔聽到，覺得即刻舒服咗啊？我咁嘅語氣。呢個咧，原來咧，我哋頭嗰4步咧，都幫我哋咧係啦，感受到咧，其實係一個被用緊我哋嗰5個態度，然之後咧啟動緊咧呢啲方法咧，係啟動緊我哋嘅副交感神經。當我哋咧緊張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啟動咗好似一個作戰狀態咧，啟動咗一個交感神經。原來呢啲溫柔嘅媽媽咧，我哋做感動治療師就好似一個溫柔嘅媽媽咁咧，令到啲人放鬆啦，可以接觸翻自己嘅內心世界。我哋學明白自己嘅需要嚟轉化情緒。所以頭嗰4步咧，大家都建議大家其他乜嘢都做唔到先，第一步就練咗先，練多啲，唞啖氣，放鬆。係啦，講少啲。如果講嘢多嘅，少啲都算啦，少啲啦。
有啲就可能1/3啦，有啲可能一半啦。睇下你做到幾多，慢慢慢慢減少你嘅説話。點解頭嗰4步好重要？因為當我哋做唔到頭4步，我哋做唔到後邊嗰4步嘅。就係當我哋唔講咁多嘢嘅時候，我哋隻耳仔先得閒聽嘢，唔可能一路講一路聽嘅。原來咧，尤其是咧喺憤怒嘅時候咧，我哋最需要人咧就係聽自己，聽自己嘅聲音，內裏嗰啲憤怒嘅聲音，嗰啲火嘅聲音，亦都聽我哋身邊人嘅聲音，同埋咧然之後咧就 feel 多啲，用我哋嘅身體嘅感覺去同對方產生共鳴。好似我頭先分享我爸爸嘅過身啦，咁大家可能都會容易產生共鳴，一路聽我嘅感覺感受到咧。咁呢個就係俾到對方好大嘅安慰，呢個都係安全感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同埋嘗試帶住一個開明接納嘅態度、好奇嘅態度咧，去理解啦、明多啲佢啦。咁同埋咧就係肯定多啲，肯定咧就原來你唔開心，我知道。肯定咧唔一定係讚嘅喎，讚可能係你好努力做到一啲成果，咁我都係一個肯定嚟嘅。話可能有喺我自己嘅輔導經驗入邊，好多人有啲人咧，真係好唔開心啊，好追求成就而好大壓力之下咧，係因為細個冇人讚，咁所以咧佢哋好想去得到一啲成就，一啲好嘅成果而哋令到人哋可以有人欣賞，睇到自己。咁人最需要就係有人睇到自己，所以唔一定有好表現，只要話你好中意食呢樣嘢喎，要話你好俾心機喺度砌 Lego 喎。我知道大家好留心聽，好努力學習緊，好欣賞你哋。你都係，我欣賞你哋，我知你哋好想學識點樣處理情緒，點樣可以好好照顧自己嘅小朋友。呢個都係肯定翻大家嘅努力，呢個一個好嘅動機，都欣賞你哋嘅付出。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點樣去處理我哋嘅情緒啦。頭先講5個態度8個技巧。我想問下大家嗱，講到呢度咧，係啊，我去翻頭先嘅嗱，呢啲溫柔嘅態度同技巧啦，大家嘅感覺點啊？一路聽嘅時候，一路嚟到呢度聽住我講嘢。我咧盡量咧喺我自己嘅經驗入邊咧，我一路學啦，一路練啦。當我哋咧一路做到嘅時候咧，我個人係會變得越嚟越溫柔啦，亦咁樣處理自己嘅情緒嘅時候咧，我哋個人嗰個狀態越嚟越好咧，就係好似呢個情感轉化現象。當我哋多啲學接觸自己，由我哋嘅情緒啦，由我哋同人嘅關係同自己嘅關係，用呢5個安全感嘅態度同埋技巧，多啲留意自己咧，我哋嘅狀態咧就會多啲係紫色嘅狀態嚟嘅。大家感唔感受到啊？係啦，李姑娘嘅聲線太溫柔，會唔會太溫柔？會唔會暗咗你瞓啊？係啦，我嘅溫柔會唔會令到你覺得舒服安全？其實我自己呢10年嘅學習咧，差唔多係去緊第10年啦，真係好努力去實踐翻我而家教緊嘅嘢。我係希望喺我教嘅過程啦，喺同大家接觸嘅過程咧，你哋都感受到呢5個態度同我呢8個技巧咧，令到大家咧係內化咗呢啲安全感嘅感覺，嚟幫你哋咧有多啲呢個紫色嘅狀態咧，咁你哋自然咧就會流露到喺你身邊嘅人身上咧。咁你發覺咧，當你越嚟越多呢啲狀態咧，你係大家嘅衝突嗰個失控情況係會越嚟越少嘅。雖然而家都會有咁樣，但係咧嗰個衝突係會越嚟越少嘅，因為大家都揾到，都俾到一啲最重要嘅嘢，大家就係安全感。大家可以用一個放鬆、輕鬆啲嘅狀態相處，咁就可以避免到好多大家因為唔明白而噴火嘅機會啦。咁喺我自己嘅經驗入邊咧，就係譬如我哋講多少少我嘅例子，我同仔嘅相處嘅例子咧。咁我個細仔咧，其實係天生一條噴火龍嚟㗎。佢由細到大咧，講得最多嘅嘢就唔公平，係喐啲就發脾氣啦，喐啲就同我抗爭啦。咁我以前唔識咧，就以為佢唔尊重我啦，以為佢 stubborn 啦，以為要我咧叫做你見到我咧用平伏咧係雙企人嗰個伏，我就唔係用單企人嗰個伏，係唔係制服佢而係平伏佢。咁
我自己一路一路學啦，就掌握到啦。原來佢係好需要人聽，好需要人明。佢係好着重一個好着重公平公正嘅小朋友。咁咧，佢咧去到4年班開始啦，或者由細到大咧，喺學校咧都係一個大家都想象到咧，佢搞出幾多嘅麻煩啦。咁咧，每次見家長咧，由幼稚園到一路到誒高小啦，我都每一次咧都真係要搽面懵公去見家長，面懵高係啊，講起都覺得唉，有啲難過。咁直至到咧我去5年班嘅時候，我個老師咧，我好記得，我本書都有分享呢個例子，叫 Mr. Kwok 啊。咁佢都有個分享話喺學校好有性格啊，好多嘢同老師拗啊。咁咧，咁我同佢講翻就，其實咧佢係一個好着重，佢好有情感嘅，佢好着重公平公正，好着重咧人同人之間嘅關係，所以佢先至會咧好重視關係，所以佢先會咁猛整，因為有啲嘢破壞咗關係或者唔公平。咁原來咧佢係好需要人聽明佢諗緊啲乜嘢。咁我老師聽咗咧，就好感激佢啊！佢好努力去做啊，去聽佢講明佢。咁咧，由嗰陣時開始，慢慢咧，佢啲情緒越嚟越穩定。咁就係咧，去到就算佢畢咗業啦，或者係原校升咗中學咧，佢都每年呢個老師嘅生日咧，佢都會揾佢。佢好記得，佢話佢覺得咧喺人生入邊咧，呢個係佢嘅大恩人啊！到而家佢都好記得，所以我好感激呢位老師。我專登咧喺個嘅書入邊都寫咗呢個例子嚟多謝佢。咁原來咧，大家都聽到，都睇到，原來咧係被聆聽係一個降火嘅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方法。咁啦，跟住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我自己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多啲，大家係咪好想知道點樣處理憤怒情緒？我咧就講多啲喺我自己書入邊嘅內容啦，同埋多啲分享大家我哋嘅經驗啦。咁原來咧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啦，點解我哋咁容易嬲咧？嗰個嬲嘅原因咧就係唔合理啦、唔公平啦，我哋應得嘅對待得唔到啦，不被尊重啦、被冒犯啦，呢啲都係令到我哋嬲嘅原因。有時小朋友玩緊玩具咧，俾人可能咧做緊啲中意做嘅嘢咧，無端端俾人阿媽話你翻學啦，識翻啦。咁咧，其實都係一個冒犯嚟㗎，大家同唔同意？或者俾人搶咗啲玩具去啦，咁都係一個冒犯嘅事嚟嘅喎。咁呢個小朋友嬲得好可愛。咁原來就係頭先大家都試過可能會發脾氣啦、大叫啦、猛震啦、碌大隻眼啦、呼吸急促啦，因為咧要啟動咗呢個戰鬥模式啊，要維護自己嘅權益啊，或者有時咧就係受到傷害啊，或者真係好大嘅挑戰嘅時候咧，譬如如果有人喺街，譬如佢無端端非禮你啊，或者打你嘅小朋友啊，鬧你嘅小朋友，你可能你啲火都會嚟噶啦，啟動咗呢個戰鬥模式咧嚟保護自己。咁原來咧呢個憤怒情緒係一個好重要嘅保護作用嚟嘅。大家咧試下有小朋友嘅話咧，我都想問下你哋咧同唔同意啦？話嗱，呢個係小朋友嘅心聲，可能亦都係我哋內在咧由細到大嘅心聲啊！大家聽下我講，代入翻係啦，好似聽緊一個小朋友講嘢，可能係內裏嘅自己，可能係我哋身邊嘅小朋友。我發脾氣，表達憤怒，係因為想你聽到我嘅聲音，知道我嘅需要。唔被明白嘅感受真係好難受。大家聽多次，留意下我咁講，你有啲乜嘢感受？有冇一啲共鳴啊，或者心噏嘅感覺？我發脾氣，表達憤怒，係因為想你聽到我嘅聲音，知道我嘅需要。唔被明白嘅感覺真係好難受。如果呢度有小朋友咧，係啦，有啲想喊啊，係咪？哦，睇到呢度有冇小朋友啊？同唔同意我咁講啊？嗱，有就打返同意先，或者答個 yes 都得，俾個手指公我都得。同意係咪啊？當我唔開心嘅時候，係啦，有啲，我就係想你哋聽咋，係啊，同意喎，係咪小朋友打出嚟㗎？
係啊，係啊，係啊。嗱，有得閒咧嚟記就我哋爹哋媽咪啊，小朋友仲有冇？我又見到有男仔喎。我咧睇唔晒你哋，但係咧我都盡量你開鏡頭，我都會睇到你哋。多謝你哋啊，係咪好同意啊？嗱，我哋呢度嘅爸爸媽媽啊、社工啊、老師啊，大家知原來咧最緊要係聽，係啦。其實 Patsy 話係啊，最緊要咧就係有人聽，唔明都唔緊要，你肯聽我講啦，都已經好好啦，係咪啊？所以咧，就係喺我哋處理呢個憤怒情緒嘅時候咧，點樣做呢個水泡咧？等我哋唔好失控啦。其實咧，喺我就簡化成呢6個步驟咧。咁我每一個情緒咧，都有喺我嘅課程入邊咧，喺我嘅書入邊咧，都有寫晒有唔同嘅步驟去回應，適當咁樣回應唔同嘅情緒嘅。咁我哋今日嘅例子就係用我哋嗰8個態度。其中一個8個態度都好重要，嗰5個態度同8個技巧都係好重要。咁最重要嘅咧就係聽啦。今日我就重複翻先嚇，我哋要帶住一個輕鬆啦、開明、接納、好奇、同理嘅態度去理解呢啲怒氣。咁我哋仲要帶住一個咩技巧？我哋要唞啖氣、放鬆，係啦。佢唔係唔尊重我哋，我哋要自己咧，唔好咁火先，係啦。我哋講少啲，講慢啲，溫柔啲，係啦，去聽多啲，feel 多啲，明多啲，肯定多啲。其實你嬲係 OK 㗎。大家其他小朋友聽到開唔開心啊？如果阿爸阿媽做到就好啦，係咪？老師做到就好啦。我都努力緊啊，繼續努力啊。咁我哋咧就係，所以大家咧就係用呢5個態度、8個技巧去回應我哋嘅憤怒情緒啦。咁亦都根據我哋頭先講嘅3個方法咧，係去調節我哋嘅情緒嘅喺個過程入邊。首先第一步就係講出感受啦。係啊，我知道你好嬲，你係咪好嬲啊？你話俾我聽。係啦，如果唔識講，可能你好嬲喎，或者好細個嘅小朋友，我唔識講，係啊，你好唔開心喎。如果我越咁樣咧，如果你見到佢碌大隻眼啊，發脾氣，原來咁樣係好嬲噶，我知道原來係好嬲噶，咁可以咧引導佢講啦，或者幫佢講出佢嘅感受啦。咁第二步就 OK 噶，係啦，有啲你哋嘅情緒，你有情緒係好正常嘅。佢有啲嘢想話俾我哋知，我哋一齊去了解下。等媽咪可以了解下你，如果我係媽咪嚇，或者等阿李姑娘係，我哋一齊去了解下究竟嬲啲乜嘢。咁如果咧佢真係好高漲啦，噴晒火啦，好熱，咁我哋咧就係要學用翻呢啲用呢方法嚟調節啦，就係頭先講個慢慢唞氣啦，留意身體嘅感覺啦。如果咧真係爆得好犀利咧，咁我哋可能要暫時分開嘅。如果咧譬如小朋友爭拗得好犀利啦，咁大家咧平靜咗咧，先至再傾翻，就唔好嗰刻去講道理或者去處理啦，咁就會好啲嘅。咁同埋要大家咧可以預先講定，當大家爆嘅時候咧，係啦，我哋咧真係失控嘅時候咧，我都唔想傷害你，亦都唔想你傷害我或者傷害其他人。我哋咧停一停，搵個地方唞下氣，唔係罰你啊，係啦，唔係罰我啊，都我哋係大家咧，唔好傷害大家。等我哋冷靜一下先咁樣，我哋唔好做噴火龍，大家燒親大家咁樣。咁咧就到啦，大家都可以調節到個情緒啦，去翻呢個容納支撐嘅中間位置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一齊先去，或者咧喺個過程咧，俾佢一路講出啲不滿啊，我哋都俾佢講，其實聽佢講，然之後喺佢不滿後邊咧，其實我哋一齊去了解下，究竟佢需要啲乜嘢。譬如我個仔嗰啲不滿咧，老師聽到就哦，原來你好想，你覺得老師係要好重，係啦，每一個人都重視，個人做咩嘢都要公平，唔可以淨係顧住某一啲。後咧明咗嘅時候咧，然之後咧一齊同佢去理解，係發生我哋可以點樣處理啦？點樣可以公平啲啦？即係可能咧可以聽下佢意見啊。咁嘅時候咧。大家佢咧嗰個火咧就會慢慢咧，其實嗰個怒氣就轉化緊，我哋咧就叫做一個叫做 integration 一個整合咧，我哋個腦咧由我哋嘅叫做杏仁體啦，去失控嘅狀態咧，慢慢成個人整合咗啦，我哋
大腦皮質層咧，嗰個理性嘅腦咧，都會一齊咧可以出現，即係可以到去處理件事去傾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一個亦都已經可以咧，當我哋處理件事啦，或者係已經平息咗啦，咁我哋咧可以喺適當嘅時候做翻一個回顧嘅過程，係啦。喺呢個嬲嘅事件啦，喺呢件事入邊，大家學到啲乜嘢咧？有啲乜嘢唔同咗咧？通常咧，憤怒情緒咧可以好破壞性、破壞關係，但係原來咧，當我哋識得用呢啲方式嘅行動啦，同埋咧，我哋嘅關係咧都會改善嘅。反而係呢個係幫我哋改善關係嘅一個方法嚟嘅。所以咧，我哋就係有呢條公式嘅。咁喺我嘅課程一個書入邊咧都有講啦，就係憤怒情緒啦，可能仔女係包括自己係啦，加上我哋嘅接納啦同聆聽啦，原來可以轉化成勇氣同埋理智行動嘅。好，我又聽下呢度嘅小朋友心聲先，或者大朋友心聲。大朋友入邊內心嘅小朋友，同唔同意我咁講啊？同唔同意呢條公式啊？可能大家要慢慢學，慢慢掌握。同意嘅，你打個 yes，或者俾個手指。係 agree 啊，見到阿 Fiona 嘛？好，多謝你哋可以俾多啲回應我。有冇小朋友喺度啊？係啊，俾啲時間大家打同意，係啦，同意三，第三個同意。好，跟住咧，大家可以繼續打喎。跟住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係啦。但有啲嘢又唔一定可以接納㗎噃，係啦，唔一定接納到嘅有啲嘢。不過咧，我哋如果當我哋咧明白，我哋理解多啲咧，所有嘅情緒啦，所有嘅我哋嘅所謂嘅行為啦、行為問題啦、情緒問題啦，其實內裏咧有佢需要，有佢好重要嘅需要啊。咁如果我哋咧明白去拆解呢個嬲啊，唔同情緒背後嘅需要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容易啲接納。係啊，真係有時係好難好難學。我覺得咧，我自己咧創立咗呢個 peace model 咧，我自己最難嘅就係第一個就係 playful。我個人會比較緊張啦，比較正經啦。可能大家我經過好多年嘅訓練，我先有而家呢個 playful 嘅狀態，輕鬆得嚟又開心嘅狀態。咁另外第二個咧就係接納啦。我自己咧真係經歷好多好多嘅練習啦，去理解啦，我先至會容易啲去接納呢唔同人嘅情緒啦，或者所謂嘅行為問題。咁接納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我哋咧係接納嘅係對方呢個人，係啦，我哋依然愛佢。我哋唔接納嘅係佢做出嚟嘅行為，可能傷害咗人。咁但係我哋用一個方法去理解佢，明白佢嘅態度，咁大家就會少咗好多衝突啦。咁跟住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一個真實嘅經驗嚟嘅喎，就係話說咧，大概兩年前啦，咁就我喺坑口站啦，就係突然上咗車，突然間聽到哇，有一個好大聲嘅小朋友嗌到失控，媽咪啊！咁跟住咧，我通常對呢啲好快嘅反應，對啲人小朋友嘅情緒，我係好快嘅。跟住衝咗個隔離車廂，跟住睇到咧，原來道門閂緊啊，媽咪喺出邊得返佢啊！呢個小朋友我諗得3、4歲嘅啫，大家感受下我咁講，驚唔驚啊？共鳴下先，共鳴下呢個小朋友嘅驚。可能共鳴下個媽咪嘅驚，咁媽咪推住架車仔㗎，仲係好緊張係嘛？咁跟住咧，我自己就當時咧就即刻衝過去啦。咁跟住就架車係閂緊咯喎，喺度媽咪喺度大嗌，好慘啊，好驚啊！咁跟住咧，我就踎低啦，咁啊用我隻手啊嘛，慢慢咁樣拍下佢啦。不過我又唔可以咁近喎，因為佢好驚啊，佢咁細個又唔識我咧，咁我亦都要照顧翻佢感受啦。咁我就用一個好溫柔嘅語氣啦，保持距離先。開頭係就同佢講，佢每次講好驚媽咪啊媽咪啊咁，我聽到。然之後講翻佢嘅感受啦，講出個感受就會控制到啊！大家記得係啦，我知你好驚，
姨姨應承你，一定幫你揾翻媽咪。咁個小朋友都係好失控啦，繼續講好驚好驚好驚啦。咁我到一路咧，佢每次講我都話我聽到，我聽到，係啦，我唔會傷害你，我一定幫你揾翻媽咪。咁你幫佢建立個安全感啦，你放心，你放心咁樣。咁我咧一路觀察住佢啦，我踎低啦，等佢見到我啦。然之後咧，等佢個人稍微平復少少咧，我就試下拍下佢。嗱，用呢個都係一個靜觀嘅方法，等佢感受到個觸摸咧，嚟令到個人放鬆。但係咧，亦都有一個危險咧，就係佢呢個觸摸可能變成佢嘅威脅，因為佢唔食我。咁我就要試啦，好細力咁掂佢，係啦，等佢覺得冇威脅。然之後咧，就係即係尊重佢啦，亦都等佢唔好嚇親佢啦。咁等佢咧，慢慢慢慢細力，我觀察到佢係我一路喺度觀察佢。用一個溫柔嘅眼神，我自己要好穩定。如果唔係，我仲驚過佢咧，佢就會好驚。咁咧就係慢慢慢慢睇到佢真係鬆咗嘅時候咧，我先至再拍大力少少啦，再行近少少啦。咁當時咧有一個細路女咧就攞粒糖嚟俾佢啦。咁佢唔要嘅，咁我就話我就同佢講啦，姨姨好錫你㗎，唔會傷害你，其他人都唔會傷害你。當佢個人定咗少少嘅時候，你望下其他人，望下呢個姐姐，咁咧等佢周圍望你，令到佢咧呢個網啦，有人嘅關心啦，有人唔傷害自己啦，咁令到佢咧然之後咧喺呢個環境係安全嘅，咁佢就慢慢慢慢平復啦。咁我就問佢媽咪，你知唔知媽咪個電話啊？媽咪叫咩名？佢全部講唔出，因為太細個啊嘛，好似係講 Amy 定點樣。咁我都好想咧，有機會咧可以真係可以見得翻呢個小朋友同個媽咪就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同佢講啦，踎低行埋少少，同佢講。哦，我哋下一個站落車，然之後解釋俾佢聽到喎，我哋點幫佢揾職員，話俾媽咪聽，我哋喺下個站等佢，係啦，等到佢為止啦。我哋去，即係佢個人鬆啲啦，我就俾翻啲方案佢啦，一路一路肯定翻佢，我唔會擺低佢啦，因為佢慢慢喺我身上感受到安全感。咁然之後，你揸住粒糖啊嘛，不過揸住粒糖亦都係幫自己嗰個小朋友俾佢嘅粒糖，都可以慢慢定到落嚟。咁跟住咧。係啦，佢慢慢平復咗啦，我就嘗試咧，就係用左手攬下佢啦，佢唔抗拒，令到佢咧嗰個接觸啦，但係要有安全嗰個人佢信得過先得嘅。呢個接觸咧，其實都係一個靜觀啦，一個啟動翻副交感神經嘅方法咧，嚟幫佢咧再平靜啲嘅。咁跟住到咗下一個站啦，就係呢個大家知唔知係咩站？坑口站之後係將軍澳站。咁咧就係我就問佢，因為我知佢驚到腳軟咧，行唔喐啊。咁我咧都好尊重問佢，姨姨抱你好唔好啊？咁佢竟然係好喎，俾我抱喎。咁當時咧就另外一個叔叔去揾職員啦。咁我就抱住佢坐喺月台嘅凳度啦，喺度等。咁佢又肯俾我抱住攬住喎。咁我一路就同佢傾住偈啦。嗱，我哋咧話俾媽咪聽，我哋而家喺呢個41嘅車廂咧等佢。咁你識唔識個4字啊？咁去到識咁啊。咁跟住咧一路傾一路傾啦。個職員就嚟啦。咁佢咧竟然係好安心咁樣咧，就拖住個職員係啦，然之後同我講拜拜，咁就走咗啦。大家咧聽咗呢個故仔咧，大家嘅感覺點樣？有冇鬆一口氣啊？大家可以留意下而家嘅心情同埋感覺啊，係留意下呢啲溫暖嘅感覺。我哋咧多啲練習咧，用靜觀嚟覺察自己嘅身體狀況同埋我哋嘅情緒。暴動在世埋2年前嘅事。係我哋多啲覺察咧，啲緊張嘅情緒啦，或者係放鬆嘅情緒，我哋都多啲覺察咧，多啲靜觀自己咧。用一啲覺察自己諗緊啲乜嘢啦，身體嘅狀況啦，情緒反應啦。咁其實咧，當我哋譬如心跳加速啊，個人好緊張啊，就快失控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容易啲覺察咧，嚟幫自己調節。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嚟嘅。好，跟住咧就嚟緊咧，我就介紹下我嘅書啦。咁就係咧。
呢個咧，大家見到不打不罵不動氣嘅和平育兒法，呢個係我哋設計嘅最初嘅稿嚟嘅。咁而家仲努力設計同排版緊。如果順利，希望暑假出得切啦。咁就係我哋分咗有6個單元啦。第一個單元就係講安全感係成長嘅養分，就講翻我哋嘅原生家庭對我哋自己啦，同埋對我哋育兒嘅影響啦，大家去覺察啦。同埋講翻頭先我講嘅5個態度、8個技巧去建立安全感，同埋咧然之後咧，第二課咧就係講點樣處理面對我哋嘅快樂情緒啦。原來快樂情緒、開心做到自己中意嘅嘢咧，我哋識得肯定多啲。我哋用一個技巧最重要嘅肯定咧，去當我哋識得肯定嘅時候咧，會加強嗰個動力啦。咁呢個咧，我哋都會好似頭先咁啦，詳細可以學下點樣肯定我哋嘅小朋友嚟加強佢嘅動力嘅。咁第三就係孩子傷心失落時，就係傷心情緒嘅時候，我哋可以每一種情緒咧，我都有唔同嘅步驟去處理嘅，好似頭先平復噴火龍嗰啲步驟啦。咁第四個單元就係安慰驚慌孩子啊，就係佢哋驚嘅時候，其實好需要人嘅安慰同陪伴。我哋可以點樣陪佢哋咧？有啲咩步驟咧？咁平復噴火龍就頭先初步體驗咗啦，亦都我入邊咧，其實每一個單元咧都有好多我自己嘅例子啦，同埋唔同學員嘅例子嚟嘅。有朋友問李姑娘新書是否會在書展發布？你會返香港開？我都唔知趕唔趕得切啦。我係6月中會返香港，咁我就會開實體課程嘅呢個課程，我稍後會同大家介紹。咁我原本我都希望呢本書出嘅時候我可以返香港，但係我希望可以出得切，因為都有少少阻滯喺設計，因為我好堅持咧要帶出呢個溫柔溫暖嘅感覺咧，所以喺設計上面啊、排版上面咧，我哋有好多改動咧，所以用咗好多時間。咁所以可能會影響個進度，但係我都要堅持，因為我覺得好緊要。咁跟住咧就係平復噴火龍啦，同埋孩子嫌我煩。孩子嫌我煩，原來厭惡情緒咧係幫我哋可以係學識點樣去自主啦，係知道自己嘅興趣啦，自己嘅係保護自己嘅身體，保護自己嘅心靈嘅好重要嘅情緒嚟嘅。咁所以其實每一個課程每一課咧，我都會講每一種情緒嘅作用啦，點樣適當嘅回應啦，唔適當嘅回應又會有啲咩嘅影響啦。咁入邊有好多每一堂都有自我覺察嘅練習啦，提醒大家可以多啲留意自己諗緊啲乜嘢身體嘅感覺啊，嗰個相關嘅情緒點樣處理啊咁樣。咁入邊都有每一課都有關顧內在小孩嘅靜觀練習啦。咁咧同埋每一課都有情緒急救法寶啦。咁亦都有好多例子，亦都好多係我自己生活嘅例子啦，亦都係我自己應用啦，亦都係啲學員嘅例子嚟嘅。咁啊，大家咧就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啦。係啦，每一課嘅內容咧就係，如果當我哋第一課就係當我哋有安全感，我哋嘅情緒同需要，有父母係小朋友嘅情緒需要，有父母適當嘅回應咧，就可以有安全感啦、良好嘅關係啦，同埋良好嘅適應能力嘅。咁其實咧，我哋好難控制咧，小朋友喺出邊，就算幼稚園啊、小學、中學、大學，人生入邊有啲咩逆境。而家 AI，大家係咪都有啲擔心？唔知我哋自己嘅將來，甚至我哋小朋友嘅將來係點樣？但係原來咧，只要我哋個身心靈都叫做健康啦，有安全感嘅時候咧，我哋有呢個適應能力、抗疫嘅能力咧，我哋就其實係祝福緊我哋嘅小朋友，亦都祝福緊我哋喺個過程，我哋自己都可以學，我哋去一齊去運用。咁第二個單元咧就係開心嘅情緒啦，就係如果我哋可以識得肯定嘅話咧，就會增強個動力同埋自信心啦，繼續發揮自己嘅長處啦，自己加強個動力嘅。咁當我哋有面對恐懼情緒嘅時候咧，有父母嘅安慰同保護咧，就可以轉化成勇氣同埋抗逆能力嘅。咁頭先憤怒啦，就係我哋嘅接納聆聽啦，就會轉化成理智行動同埋勇氣，同埋咧甚至係更加好嘅關係添。咁厭惡情緒咧，譬如大家有冇諗起一啲令到你好厭惡嘅嘢？人啊，好煩啊，你都怕咗佢啊？你唔會想做嗰樣嘢，或者原來嗰啲人唔啱自己，或者係啲食物唔啱自己，
咁咧，我哋要帶住一個尊重同埋明白理解嘅態度去處理啦。咁咧，我哋就可以轉化成咧獨立同埋自主嘅能力嘅。咁大家咧，然之後今日嘅講座係可以重溫嘅。咁嚟緊咧，我就想同大家嗱，如果想學我呢個和平育兒法課程啦，有3個方法。咁就第一個咧就係睇我嘅書啦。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今次嘅講座就可以有可以喺我嘅我哋和平關係學院嘅學習平台咧，咁有啲而家 show 出嚟嘅內容咧，大家係可以免費重溫嘅。咁就係今日嘅噴火龍講座啦，咁同埋之前嘅平復孩子失控情緒講座啦，同埋預防同埋有效預防同埋治療抑鬱嘅講座啦，焦慮嘅講座，都係咧講解翻呢啲成因啊、表現啊，同埋我哋點樣用感動治療嚟去醫治抑鬱同埋焦慮症嘅。咁入邊都好詳細嘅講解。咁有一部分嘅疑難解答啦，同埋其中一個舒緩焦慮嘅練習，大家咧都可以咧。只要我麻煩 Mabel 喺個 chat room 度係啦，有一個連結，咁大家咧入到去啦，見到免費試聽啦，咁入邊就然之後咧撳咗落去啦，跟住你就登記翻你嘅電郵地址啦、簡單嘅名啦，同埋你嘅姓氏啦，咁之後你就可以咧入到去入邊見到免費內容咧，你就會睇到頭先嗰啲免費嘅內容係啦。如果係啦，我見到有朋友喺 chat room 度答有問題，咁我一陣咧完咗一次過答大家問題嚇，等我講多幾分鐘講解完，我就會俾大家問問題同埋解答大家嘅疑難。咁如果咧入到去可以睇到免費嘅內容啦，咁咧如果你想睇翻譬如和平育兒法，我已經有6堂嘅預先錄影咗啦，亦都咧做緊一個自我療愈之旅咧，就係點樣處理自己嘅係啦，治理自己嘅情緒啦，點樣幫自己處理唔同嘅情緒啦。咁嚟緊咧，下半年就有和平夫婦之道，就係即係講夫妻關係啊、情侶關係嘅。咁亦都有其他嘅講座重溫啦，有疑難解答啦，有其他嘅情緒急救法寶啦，同埋啲放鬆練習嘅。咁嗰個咧，其實只要大家嘅月費咧，其實係好平好平。我好希望有一個平嘅價錢咧，俾大家可以接學到好重要嘅嘢，就係其實個月費只係98蚊，咁就可以學到。同埋我哋每個月咧都有2次嘅直播，好似而家咁樣可以傾偈啦、解答疑難啦，同埋有教新嘅課程嘅。咁另外咧就係如果大家第3個方法想學我嘅課程咧，咁就好難得。我對上一次喺香港開實體課程咧，已經係2年前啦。咁係有一個證書嘅課程，原本咧就係由12個鐘咧，我就將佢加到16個鐘，就係18個鐘。咁就每個單元咧都用3個鐘，入邊有好多練習啦，我會做一啲示範啦，同埋解答疑難啦、討論啦，點樣可以自己經歷咗，然之後用喺小朋友身上。咁呢個咧就係我嚟緊6月會7月嘅時候咧有3日全日去呢個堂嘅。咁我而家喺加拿大咧都好幸運，即係覺得好開心啦。喺加拿大呢邊咧都係啲基督教會機構啊，或者係其他嘅機構啦，我都有實體或者用 Zoom 教呢個課程。咁所以咧，大家睇到累積咗咧，已經教咗17屆啦。咁喺香港我都有去過學校度教呢個課程嘅，咁個反應係喺特殊教育上面啦，唔同嘅小朋友嘅能力啦，或者係年紀咧都好適合，都可以受惠嘅。我哋自己學嘅都受惠嘅，咁我自己都受惠嘅其實。咁所以原本咧早鳥優惠就過咗啦，但係咧今日大家如果真係喺呢幾日之內咧，10號之前報咧都繼續享有呢個優惠啦。咁同埋呢個係一個證書嘅實體課程，咁大家咧就係真係好有方法可以接觸學習我嘅課程嘅。咁另外咧就係你哋可以咧，大家可以 at 我嘅可以 like 我嘅 Facebook 和平育兒法專頁啦。咁我就一路喺YouTube 入邊咧有家長問係啦，有啲點樣可以
接觸多啲，入邊咧都有一啲放鬆練習同埋今個課呢啲內容嘅講解嘅。咁大家都和平育兒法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咧，我都定期而家係每個禮拜都有2個 post。咁遲啲我都會錄多啲影片擺上去嘅。咁大家可以拉呢個專頁嚟接收我嘅信息嘅。咁大家有冇問題？哦，有朋友想睇最後幾個公式，好。係啦，有6條公式，大家可以學。好，我哋而家咧就係我嘅內容咧，就大概講到咁多啦。咁如果大家想有機會同我實體見面咧，就可以報讀我嘅課程。咁就係之後咧，我都唔知下次係幾時會再開呢個課程啦。或者咧留意住咧，我係留意翻我本書出嘅時間啦。大家咧，我會喺我嘅 Facebook 度播嘅。如果當我哋即係知道幾時確定幾時出嘅時候，好，我而家咧就可以俾大家問問題啦。大家可以開咪啊，啊，或者係喺聊天室度問啦。嗱，我咧就不如咁啦，我就一路講多少少例子啦，亦都係喺我書入邊講嘅例子嚟嘅。咁大家如果有問題咧，就可以一路聽，一路喺個聊天室度可以問。我開翻啊，用翻呢幅圖嚟同大家解釋啦。咁咧就係我就同大家講多啲例子啦。咁有啲小朋友咧，即係喺我自己嘅啲學員入邊啦，佢哋曾經咧試過好，即係有啲家長話：哇，發脾氣發得好犀利，好唔開心。有啲係細佬妹出咗世，原來咧，當我哋了解咗佢呢啲脾氣啦，呢啲發生咩事嘅時候咧，即係用我哋呢個角度去帶住好奇去了解，原來佢背後咧係好驚啊！傷心同埋恐懼啊，所以佢個猛症會好多嘢咧，好敏感。死啦！佢出咗世，爹哋媽咪少咗你我，所以我原來唔開心。我哋所謂嘅，如果我哋咧，好似頭先我嘅家長，好難接納佢呢啲行為啊。但係原來我哋明佢咧，知道佢發生咩事，聽佢講，然之後咧，佢講得出，或者佢哋未必講得出。我哋觀察到多啲去關心佢哋咧，咁慢慢咧呢啲情況咧就會慢慢減，因為佢呢啲傷心同埋恐懼背後反映到出嚟嘅需要，我哋滿足到咧，咁佢個人又會開心翻、輕鬆翻咧，嗰個同理心又會大翻咧，然之後咧佢同細佬妹相處都會好咗嘅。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嫲嫲嘅學員咧，都係喺書入邊分享咧，就話我試過個佢係幾歲嘅小朋友啦，佢個孫，哇有一次喊得好犀利，好犀利啊！咁佢就係用咗好簡單嘅方法，我聽到，我知道，咁個小朋友就收咗聲，然之後望住佢，哇！大家呢度有冇小朋友啊？同唔同意啊？如果你係爹哋媽咪咁啊，我聽到，我知道，原來就可以最緊要有人知，我就唔使咁樣。唔使發咁大脾氣啦。咁另外咧，另外一啲例子咧，就係有位爸爸啦，佢都喺本書入邊，佢有分享，即係佢係一個自閉症小朋友嘅爸爸啦。咁佢原來咧發現佢覺得我係咪好麻木？點解我做唔到呢啲冇乜呢啲感覺嘅咁？咁直至有一次咧，佢因為喺我哋上堂嘅時候咧，佢因為小朋友嘅唔正常咧。啲身體部位唔正常啦，或者係即係有自閉症啦，嗰隻傷感咧出到嚟啊！
佢雖然未必有流眼淚，但係感受到佢嗰啲傷心啦，失去一個正常健康小朋友嘅傷心咧，佢可以流露咗呢啲情感啦。佢個人溫柔咗，多咗對小朋友嘅同理心，對自己嘅同理心咧，佢唔再覺得即係唔再麻木，反而我覺得佢好有情感。咁原來咧就係我哋可以接觸到自己嘅情緒咧，我就避免咗好多嘅噴火啦，或者大家嘅傷害咧，而可以轉化成一個大家一齊適應嘅一個好嘅能力。咁另外咧就係仲有咧就係厭惡感，咁又有一個青春期嘅媽媽啦，佢都有通常咧就係最多憤怒同厭惡嘅。咁我自己喺呢邊加拿大呢邊咧都係有喺教會咧講最受歡迎嘅講座就係憤怒啦，同埋係啦呢兩個課題係好受歡迎嘅。原來嗰啲厭惡感咧就係即係阿媽唔睬我啦，我自己都經歷過生不如死嘅，簡直即係唔係阿媽唔睬我，阿仔唔睬阿媽，即係嗰啲厭惡感咧，尤其是我個細仔咧，哇嗰啲嘴面真係好傷心啊！原來我明咗之後咧，佢有啲嘢真係我唔啱佢啦，佢唔再係當時嘅細個嘅佢要黐住媽媽，佢要做一個大人，佢要學做一個男性，承擔同埋有自己嘅自主，所以佢唔中意我某一啲做法，佢覺得有呢啲厭惡感，其實係佢喺度學緊獨立。咁另外一個媽媽都同樣地同我面對同樣嘅嘢，我諗而家應該都有好多係咪？呢度入邊在座唔知會唔會都有參加者咧，都有面對同樣嘅嘢咧。就係原來呢啲厭惡感啊，呢啲憤怒令到我哋好難受，但係原來咧我哋亦都明白咧，我哋自己要學處理呢啲情緒，亦都會理解到我哋小朋友、我哋嘅仔女、學生佢哋點解會咁樣。咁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係啦，誒，我記得咧，我兩個仔咧10幾20歲咧，好有自己嘅諗法咧。佢哋唔中意剪咁短頭髮。每次我阿爸見到佢哋咧，都話呢啲頭髮你做乜唔剪啊？每一次見到都係咁，跟住佢哋又好尊重啦，但係亦都即係嗰啲有啲睇到佢哋有厭惡感啦，但係佢又會尊重公公啦，唔想駁嘴啦。咁我又睇得出。咁我當時咧，我咁耐真係覺得，我都覺得煩啊，日日都次次都咁講。直至有一次咧，我真係學咗呢啲方法。我覺得我做阿媽要幫啦，即係佢哋唔想得罪公公，但係我理解佢哋，咁我就同佢哋出聲，我話唔緊要啦，佢哋年輕人中意長頭髮冇所謂啊。咁佢哋自己中意啦。咁自從我講咗呢句説話咧，哇！佢哋我爸以後都冇再咁樣話佢哋。我兩個仔咧，即係我係去幫咗佢發聲咧，理解咗佢咧，即係嗰個關係就會越嚟越好咯。佢哋咧亦都學識咗咧點樣表達啊，其實係喺我身上，咁所以都係我哋自己學，然之後點樣幫我哋嘅小朋友都係好緊要嘅。咁我睇到有問題喎，睇下先。小學生小一已經很懂駁嘴，係一言九鼎，佢嘅表現係咪早熟或者受電子？係啦，頭先嗰個一言九鼎咧，我哋就睇翻呢個處理憤怒情緒嘅過程啦。咁我哋首先咧，佢個一言九鼎係做咩？想零係啦，佢有即係好似我個細仔啦，佢幾歲已經一言九鼎，2、3歲開始已經一言九鼎。原來咧佢係呢啲駁嘴有自己嘅，即係其實咧，即係話佢好有自己嘅主見，好有自己嘅諗法。咁我哋如果視為佢係唔尊重啊、駁嘴啊，其實咧。我哋就嘥咗呢個機會喎。咁我哋可以問你，你其實你有啲咩諗法啊？聽佢講啊，真係。你覺得點樣先至合理啊？你係咪有啲咩人唔中意？你有啲咩不滿？我哋咧就一路一路聽佢講，我哋唔好駁佢。然之後喺佢講嘅過程咧，我哋就理解佢究竟佢重視啲乜嘢，係啦。然之後問翻佢咧，等佢慢慢個人講到我哋聽嘅話咧。嗰個情緒就會慢慢降，即係嗰啲怒氣慢慢降。然之後我哋問翻，其實你覺得咪乜嘢係緊要？然之後咧就係喺佢嘅緊要入邊，我哋可以點樣處理咧？譬如有啲乜嘢唔合理，我哋可以點樣處理咧？或者你有啲咩諗法，你想我了解你嘅？咁好多時咧，佢哋嗰啲駁咧或者不滿咧，可能係覺得不被理解。咁我哋慢慢聽啦，即係嗱，呢個係一個好喺我哋做治療師嘅角度咧，處理憤怒情緒咧係一個都幾
幾大嘅學問啦，亦都真係要經過好多好多嘅練習嘅。咁我都鼓勵大家一齊學啦，我都仲係繼續學緊，去幫我嘅 client。咁你哋都一齊學。總之，大家就係用翻我講，嘗試下啦，講少啲，講慢啲，溫柔啲，去聽多啲我哋小朋友發生咩事。咁佢咧，當佢哋覺得被明白嘅時候咧，佢哋就冇咁多火啦。咁其中一個喺呢邊嘅一個例子咧，就係嗰個其中一個學員都係大概5、6歲嘅小朋友，佢咧每次咧就阿媽催佢出門口啊，定或者做緊啲嘢咧，佢唔中意咧，佢就係發晒脾氣啊！咁媽咪學咗呢個方法，就教佢咧如果真係好高漲嘅時候咧，take a breath，take a breath 咁啊，跟住佢就慢慢學咗咧，sense 到自己真係好猛嘅時候咧，咁媽媽又問翻，咁你可以點啊？咁take a breath，如果真係唔得咧，I take a breath again，佢哋講英文，咁佢哋原來呢個小朋友咧都慢慢明白到咁樣叫做嬲，學點樣去幫自己調節。咁媽咪咧，最開頭都覺得我接受唔到咯，佢發脾氣咁。但係佢話媽咪慢慢接受到嘅時候咧，咁個小朋友又慢慢，大家慢慢學咧，個關係啊，發脾氣就少咗好多啦。係啦，成人當下點樣調節情緒咧，避免噴火咧，就係我哋頭先就係用呢啲方法啦，留意自己嘅感覺啦，問下自己啦。如果真係嗰刻真係發覺自己咧真係好高漲，係我哋要離開啊，唔好傷害個關係，都唔好傷害小朋友。因為咧喺我哋嗰個容納支撐最高嘅位咧，其實就係一個唔係你死就我亡一個打仗作戰嘅狀態咧，其實係好似你落咗戰場，唔係你死就我亡。當時咧，淨係要贏嘅啫，係好唔理性嘅。所以我哋咧點樣去？如果發現入去到呢個狀況咧，係一個紅色嘅好高嘅位置咧，咁我哋就要可能要分開，即係自己離開下啦，唞啖氣啦，飲啖水啦，或者明下自己。或者如果有人聽你講嘅，明下或者冇人聽嘅，都明下自己內心點解咁火，有啲乜嘢緊要，有啲咩不滿，咁你幫自己調節咗先咧，我哋就慢慢咧，我哋個腦咧就會理性翻，呢個我哋叫做大腦皮質嘅位置咧就可以啟動翻咧，咁我哋先至可以處理到嘅。咁跟住另外一個題目就係2歲半嘅小朋友遇到過度係啦，攰啦、扭計啦，係啦，講乜都冇用啊，係啦，點樣處理嗱？呢個就係咧，大家試下想像下，代入翻你係2歲幾嘅小朋友，你好攰好猛，或者我哋自己都唔2歲幾，我哋好攰好辛苦嘅時候，你想人哋點樣對你，或者你需要啲乜嘢？攬下啦，係咪啊？聽到我知道。攬下佢啦，呵下佢啦，你真係要瞓啊，係啦，咬眼瞓就真係抱住佢，拍下佢，幫佢慢慢放鬆落嚟。我自己咧就分享下我自己一啲好唔好嘅經驗。我以前都唔識啦，我個仔咧細個又係一眼瞓咧，扭得好犀利，因為佢唔係好肯瞓嘅，好猛好猛，我要同佢鬥得好犀利咧，要整喊佢咧，佢先突然間會瞓得着。咁但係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嘅方法。我而家發現，即係如果我學咗呢啲方法嘅時候咧，我都會即係好似頭先講，我會諗下，係啊，我知你好攰啊，明佢係啦，用我哋放鬆啦，用一個溫柔嘅語氣啦，掃下佢啦，呵下佢啦，大家係咪咧？係我個把聲好溫柔，大家都好想瞓，係暗佢瞓。係啊，係啊，媽咪知你好攰啊，跟住掃下背脊啦，摸下個頭仔咧，咁佢慢慢就會放鬆咧，就會快啲入，就會快啲瞓得着，咁就好過咧，同佢講啲乜嘢，就係佢嘅需要就係佢嘅需要就係瞓覺，我哋就滿足佢瞓覺嘅需要。嗯，大家仲有冇其他問題？想提醒大家咧，就係我哋咧，喺其實咧，無論係我哋可能有啲焦慮啊、壓抑啊，或者有啲紅黃色嘅位置啦，可能啲關係會緊張啦。咁我哋自己
而家用緊呢啲方法咧，其實係一個人性嚟嘅，人就好需要被明白、被聆聽，好需要接觸自己嘅內心世界，接觸自己嘅情感，做翻自己性格或者天生嘅嘅傾向做嘅嘢咧，就係可以有一個好嘅狀態啦。原來我哋係天生有呢個能力嘅，所以咧就係當我哋咧有呢個。我哋係呢個，無論係我做心理治療啦，或者而家呢個課程啦，喺我所有嘅課程啦，同埋喺我嘅講座啊，所有活動，其實我都係推廣緊呢樣嘢嘅。其實係一個人性嘅需要嚟嘅。咁呢個需要咧，就係包括咧呢個有家長 ADHD 同埋自閉都係啦。我自己咧就係我其實係以前喺特殊嘅學校度教嘅，都接觸好多 ADHD 同埋自閉嘅小朋友。咁我而家都喺我嘅學員入邊咧，係好多好多係自閉同埋 ADHD 嘅家長或者老師，特殊教育嘅老師。咁其實咧都係呢啲方法咧都係好有用嘅，因為其實佢哋都係一個人，佢哋都好需要安全感。咁呢啲我自己係試過喺幼稚園啦，用呢啲方法喺小朋友身上啦，亦都試過係喺特殊學校啦，教呢啲家長點樣用我呢個方法咧，佢哋都會覺得係好有效嘅，係非常之有效。佢哋更加因為咧好多時咧有ADHD 咧，佢哋面對其實我個細仔咧，我當時又冇同佢做評估，但係我自己睇翻嗰啲定義咧，佢差唔多係中晒，佢自己都好同意，佢都差唔多中晒。咁我都係用呢啲方法嚟幫佢嘅，而家都係用呢啲方法幫緊佢。咁自閉小朋友我都接觸好多啦，嗰啲家長啊，用呢啲方法係非常之有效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大概 K2、K3 嗰啲小朋友咧，即係佢。睇住佢哋咧有咗安全感之後咧，佢哋係好快嗰個學習啊，嗰個情緒又好快穩定到，可以進步到。喺我另外一個講座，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嘅，就係另外一個講座入邊咧，我都有分享點樣有位家長咧自閉小朋友嘅家長佢點樣用我嘅方法嚟幫佢嘅小朋友咧，可以好快平復喺個酒樓度失控。失控完之後咧，媽咪平復咗佢之後咧，佢竟然咧肯食從來都唔肯食嘅包啊嘅嘢食啊！咁原來咧就係佢經歷咗佢嘅驚啦、佢嘅傷心啦、佢嘅辛苦啦，可以有媽咪明白咧，佢反而咧個人個焦慮減低咗咧，佢個人可以開放到肯試唔同嘅嘢，嚇，所以對佢哋嘅學習情緒能力都係好大嘅幫助。睇下先，如果協商唔到如何處理，例如買電腦條件不合，兒子不斷要求發脾氣，咁我哋咧就可以解釋翻啦。就算發脾氣嗱，發脾氣係佢自己去面對嘅逆境嘅能力，我哋明白佢，我哋明白佢發脾氣背後係好想好想得到。咁但係咧，我哋都要解釋翻，我哋如果大家即係要傾啊，等佢知道點解你唔買啦？有啲咩原因啊？大家一齊傾，或者係同佢傾定我哋幾時先可以買？係啦，我哋咧只要明白佢發脾氣背後係好想好想理解佢，聽佢講，咁咧就我哋依然都可以堅持唔買嘅，或者我哋會唔會心軟？因為咁樣心軟買咧，咁你都可以嘅。所以其實冇乜絕對答案，最緊要咧就係大家明係啦，佢亦都明你諗乜嘢，你亦都明佢諗乜嘢，而唔係喺個發脾氣過程，大家傷害大家嘅關係。係啦，嗱，記住咧，發脾氣係好嘅，係啦，有時咧有呢啲衝突係好嘅，其實就係一個大家互相了解、大家溝通嘅機會。三年級男仔，因為時間關係啦，而家就我答埋呢個問題啦。三年級男仔單親，但媽媽都少理佢，功課班唔願做功課，甚至自我放棄，經常講屎屎尿尿，只係講反話，感到係 attention seeking，又唔知點幫佢，係啦。咁嗱，呢個小朋友咧，我諗你哋係功課輔導班嘅同學仔嘅老師係咪啊？呢啲小朋友，因為我自己咧都
我就上年嚟加拿大啦。咁喺我嚟加拿大之前咧，其實我同我老公咧係開呢個教育開補習啦。咁我哋都有做補習啦，亦都有做輔導啦。咁係都接觸呢啲小朋友咧。其實大家我哋唔好怪佢 attention seeking。大家如果你睇翻呢個我自己呢個，我睇翻而家情感轉化現象個圖，其實佢缺乏咗啲乜嘢？佢最需要嘅係啲乜嘢？就係安全感啦，有人關注啦，有人關心啦。當咧冇嘅時候咧，個人會好羞恥啦、自責啦、內疚啦，甚至咧係會啟動咗，係啦，啟動咗佢嘅一個自我保護嘅機制啦，可能講啲無關嘅嘢啦，會冇晒動力啦。咁大家睇翻呢個圖啊，呢個圖咧，當個人好抑壓嘅時候咧，唔開心啦、冇愛嘅時候咧，冇動力嘅。所以咧，你見到隔離咧就係愛啦，就係我哋嘅關心啦，我哋俾到安全感佢啦。所以大家咧，而家嚟大家即係對呢啲小朋友首要任務唔係要佢哋做到功課，以後感受到被愛。當你關心到佢，用翻我呢啲方法去同佢聯繫嘅時候咧，佢又感受到愛咧，個身體咧嗰啲動力就會翻嚟啊！就唔係屈住喺入邊咧，嗰啲焦慮屈住喺入邊嗰啲力量咧，用唔到出嚟啊！咁嘅時候，佢就慢慢咧，個人會就我哋可能同佢傾下偈啊，有機會教下，係關心下佢啦，用我哋一個溫柔嘅眼神啊，溫柔嘅説話語氣咧，俾翻愛，俾翻安全感佢咧，咁佢慢慢可以揾翻個動力。因為我自己都教唔同嘅呢啲學生。真係好冇動力，好冇動力，啲嘢好唔中意，好唔食，好辛苦。咁逐啲去鼓勵陪佢，做到少少都欣賞佢、讚佢，係啦，用多啲肯定翻佢嘅努力，肯定翻你睇到佢，等佢有翻動力，有翻愛。好，咁我見到仲有一位問題啊，係啦。use reward system 係啦，都係 reward system 可以係其中我哋嘅關注喎，就係。唔知點解小朋友好怕試新衫、新鞋，知道已經試過帶佢睇，但依然好抗拒。請問可以點樣喺情緒上處理？係啦，我哋咧就係、首先咧，如果驚咧，梗係有佢嘅原因嘅啦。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咧，要接受到所有嘅情緒都有佢嘅原因嘅。咁可能第一步最需要嘅就係我哋要明佢啦，要安撫佢啦，然之後咧等了解下佢究竟係驚啲乜嘢咧？可能係會唔會驚污糟啊？定係佢哋有冇發生過啲咩？以前發生過啲咩事？着新衫新鞋，有冇一啲唔好嘅記憶啊？可能刮腳啊，或者俾人笑，定係點樣咧？咁可能如果我哋了解佢，接受咗佢有呢啲情況，然之後咧再同佢解決咧，係啦，都冇咩特別。咁啊，可能你未必揾到，或者佢哋自己都唔知啦。咁我哋就接受佢係啊，好驚，然之後咧。就慢慢點樣可以幫到佢唔驚，慢慢試係啦。我哋即係千祈就唔好批評佢啦。上面有兩題未回應，請問用什麼方法舒緩？係啦，舒緩練習咧就係做即係用翻我哋靜觀嘅方法啦，留意翻我哋身體嘅感覺啦，我哋嘅唔舒服、唔開心啦，有人明咧，其實都係調節緊我哋嘅情緒嘅，用翻嗰三個方法，留意講得出啦，留意身體嘅感覺啦，同埋咧就係最好自己聽自己啦，或者同埋有人有信任嘅人聽咧，其實嗰個焦慮點解啊？呢啲唔舒服、焦慮嘅感覺，可能係因為我哋嘅恐懼啊。亦都係我哋嘅擔心。咁我哋明白，當我哋識得用呢啲靜觀嘅方法留意身體嘅感覺啦，同埋可以知道係乜嘢原因咧，其實我哋就係將啲焦慮啊或者擔心咧轉化咗。咁係要經過一個過程嘅，亦都係需要學嘅。咁可能咧，如果小朋友真係都係試多幾次都係咁，我哋都唯有用一個耐性啦，即係佢係要係啦，我哋有好多嘢咧，我哋要時間克服。可能細個都咁大家都細個，譬如有啲嘢我好怕嘅，某一啲科目啊，某一啲環境咧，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克服到嘅。其實係好需要父母嘅立同陪伴啦。嗯，我哋就係啦。
譬如我自己驚蟲啊，驚狗啦，我克服唔到嘅。我唯有咧，我老公都接受到我，因為同以前嘅經驗有關咧。我以前都唔知嘅，咁我就咁唯有佢幫我去克服啦。譬如我洗菜，我見到佢即刻幫我啦，係或者我即係有蟲，我會大嗌啦，跟住唔使啦。即係呢啲我學當我咧呢啲驚嘅感覺啦。譬如有冇人驚狗？驚寵物啊，有啲驚曱甴啊，即係呢啲驚或者某一啲嘢，啲毛嗰啲，有啲人好驚毛神神嘅嘢，有啲人好驚貓啊。即係原來咧，大家可能都要當我哋有啲嘢驚而俾人被接納啦，同埋我真係可能你就陪我一齊去驚啦，咁我個感覺就會好啲，唔會因為咁樣被質疑咧而打擊我哋嘅自信心。嗯。想問小朋友總係錯誤行為，有人注意關心佢，可以點樣幫佢？平時有好關心陪伴，但係扭做事去引人注意，係啦，可能咧你可以同佢傾嘅喎，或者你關心得嚟咧，你都可以講，你下次即係我希望你下次咧話俾我聽，你直接話俾我聽，我哋用翻呢幅圖啦，好多時我都係用翻呢幅圖嚟解釋。佢嗰啲行為，其實我哋睇翻，可能佢真係唔夠，或者係佢有啲嘢想我哋了解到，可能我哋未必了解到，可能真係要多啲時間去觀察。譬如咧，我去過一個幼稚園做即係去接嗰啲小朋友啦，掉嘢掉得好犀利。逼人啊、拱人啊、打人啊，呢啲行為咧，其實我哋睇翻佢，其實佢真係持續好需要人關心，好需要人陪，真係好唔夠。好似咧，我哋其實好似食飯咁嘅，即係愛咧，好大嘅肯定需要。咁有啲可能佢經歷過一啲傷痛嘅經驗，可能我哋都唔知，佢就係不斷好冇安全感，好想人，好想人黐住人。原來我哋就要俾翻夠佢。咁就即係唔好覺得呢啲係一個問題，而係一個需要。因為我哋可能大家即係都需要一啲時間去觀察啦，了解佢背後發生咩事啦。即係譬如我就算我做呢啲小朋友咧，我都一路要了解多啲究竟發生咩事。譬如其中一個小朋友，佢尖叫得好犀利，一個自閉嘅小朋友咧，喺返學校嗌到咧3樓喺地下都聽到。咁原來佢發生過一啲嘢咧，令到佢好驚。即係我慢慢了解，然之後就每一次就提媽咪啦，同埋我自己都會攬下佢啊，我真係好驚，係啦。當咧佢嘅情緒有人明，可能佢自己都唔明，但係要我哋好慢慢觀察，同埋即係不斷持續咁樣去關心。好似我哋咧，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就算我哋嘅另一半啦，我哋身邊嘅人咧，其實我哋都係好需要身邊人嘅持續嘅關心。咁我哋咧大個咧，我哋可以做翻喺自己身上啦。咁但係小朋友咧，佢哋唔識，佢哋不斷，其實每日都係好需要愛同埋我哋關心佢哋嘅情緒。咁通常咧係啦，咁樣扭咧一定有佢嘅原因。我建議你慢慢觀察，同埋用翻我呢啲處理情緒嘅方法咧，佢覺得個人定到落嚟咧，咁又會慢慢好嘅。多謝大家，我哋嘅今日嘅講座嚟到呢度。